劃，因你令我今天能像個爸爸。孩子，孩子，忘記世界規限，一切讓我分擔，由我負責。年年長路沿途是你，任世間每秒幻化，但你的手付出仍無限。從旁來學如何像你，為愛的背上負擔，付一切努力，只要為他。爸 B， 我今日唔使返學喎。我知啊。我仲以為你帶錯我返學添。嚇？你以為爸 B 會搞錯你間學校同埋阿姨間學校啊？咁我哋嚟做咩啊？做義工咯，幫手做清潔。我哋順便等埋阿姨放學，一齊翻屋企好唔好啊？我識抹台啊！咁叻，咁啲台交晒俾你好唔好啊？好。1、2、3。個水桶真係好重啊！如果有男人幫手係最好啦。哎呀，你做咩唔叫阿常生過嚟幫你手啊？佢咁得閒。佢呢排成日都嚟啊，仲密過你同我。哎呀，一個男人唔得閒冇嘢做，又要湊仔做義工，咪真係冇嘢做？哎呀，咁即係俾人炒咗？哎呀，聽講咧，常太好似出翻嚟做嘢，要撐住頭家。哇！睇下常生好眉好貌咁，竟然食軟飯。哎呀，食軟飯啊！我爸 B 係建築師嚟㗎，佢好叻㗎。佢唔做份工係幫我細佬揀間好學校，唔係俾人炒啊！你今晚做咩事啊？粒聲都唔出。媽咪，你幾時可以同爸 B 調翻轉個位置啊？我哋之前咪講咗咯，要等阿姨派咗學校先啊嘛。你以前啊成日話成日都想見到爸 B 噶，而家日日見到佢唔好咩？個個人爸 B 都係出去做嘢嘅，媽咪就留喺屋企就陪仔女嘅。我哋屋企就調轉嘅，人哋會覺得我哋好怪噶。咁每個人屋企都唔同噶嘛，例如燒腩仔咁啊，佢都唔一樣噶，點可以攞嚟做比較嘅啫？哎，兩位靚女等我翻嚟啊！阿 B，有咩想同我講啊？誒，咁乖，請你飲果汁啊！我唔飲你啲口水咩嘢，你好臭啊你！臨瞓之前攬一下先咯。唔得。你今日做咗啲咩啊？激嬲個女？冇喎，頭先做義工都好地地㗎。誒，翻嚟嘅時候係靜咗少少。高 Sir， 差館打電話嚟揾你啊！喂嚇，着完翻嚟唔高鎖嘅咩？唔係嘅，就算係都打我手機冇嚟打係花仙子嘅，係喎。喂，係我係，我老豆俾人拉。強，強，阿強啊，強，哇強，強，我問你，花仙子嘅電話你點得到？上次啊睇報紙睇到你篇訪問，先知你咁叻仔啊！成間教育中心你打晒色，老豆啫。唔好認清認清，我當冇你呢個老豆噶啦。你認唔認都好，咁我始終係你老豆嘛。你有冇做過老豆嘅責任啊？成日帶啲麻煩翻屋企，唔係差佬揾我會揾你。你仲嬲老豆啊？誒，對唔住，我唔係嬲你喎，我有我，你有你，OK，拜拜。強，喂，整齊我件衫啊！你同我交咗保釋金，我想還翻俾你。有錢就唔會揾我啦。有錢，我哋錢唔喺身啫。嗱咁樣啦，你俾我還翻啲錢俾你，咁啊大家冇拖冇欠，以後唔再煩你啊。呢度係撈教啲，品流複雜啲，不過租平啊，一個人住又唔算差，咁啊比以前我哋間屋。對啊，唔使同我想當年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邊個搞到我間房亂晒龍㗎？係我做嘅，咁點啊？你3個月冇交我租啊，大嗱嗱萬幾蚊啊！
睇你個衰樣啊，都唔慌有租交啦。我睇下有咩值錢嘢咯。有冇離譜啲㗎？又唔問聲我撬爛把鎖，搞到我間房亂晒龍。喂，你唔交租啊，仲大聲夾我接埋你水電添啊！我又冇話唔交，我諗住遲啲先交啫嘛。你咪唔知我早排病咗開唔到工，手停就口停㗎啦。咁辛苦，咪學人去攞綜援咯。咁大個人啊，一啲值錢嘢都冇，淨廢柴啊！阿姐，你知唔知如果個租客3個月冇交租，你可以告佢㗎？嗱，首先你就喺法庭嗰度提出一個收樓嘅申請，然之後再請執達吏按程序咁樣收翻間樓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麻煩又要使錢，我睬你傻啊！咁啊係，但你知唔知道原來逼遷係犯法㗎？你截佢電又截佢水不特止，你未經過許可，你闖入嚟都搞亂檔。根據業主同埋租客嘅綜合條例，佢可以告翻你㗎嘛。你好嘢，同我講法律，我告到你甩褲啊！阿強，好彩你喺度啊！等陣啊，還翻錢俾你。哎呀，等陣嚇，得啦，唔使我面前做戲啦，唔使還俾我啦。你欠我又好，我欠你又好，唔重要。總之你以後唔好再煩我啊！行得咁慢冇食飯啊？唔等你㗎。我叫咗你出街唔好拖我手㗎啦。老豆，我想拖住你啊！你大個仔㗎啦，仲要老豆拖，女人型咁。你唔知道你個仔拉唔住。你啲傻家。強仔，你老豆我咧老友幾多？佢哋隨時嚟找我負氣嘅。如果陣間咧見到有咩細息唔對，第一件事較腳，明唔明啊？呢支撲，強仔匿埋樓梯底，我唔叫你唔好走出嚟嚇。走啦，匿埋啊，匿啊！財哥佢好啱啊！行街啊？咁啱，我刮咗你好耐噶啦，仆街！還錢？救命啊！老豆救我啊！豪哥，你搞咩啫？呢個僆仔我唔識㗎，你放走人哋啦！你唔識佢係嘛？嚇！細路，你老豆啊？我唔知啊。跟埋佢走，行啦，僆仔！僆仔，嘈邊話咪？包埋啊！財哥，啲大人嘢無謂搞到僆仔啦。正所謂啊，罪不及家人啊嘛嚇。你而家出千喎，你當我流㗎？一句到尾，還定唔還？啲錢咧就還晒街數，冇錢還啦。冇錢係嘛？好，斬咗你仔個手落嚟。好啊，老豆。喂，財哥，好啊，老豆斬啊斬啊斬啊！仔啊嘛，生個個，呢條僆仔好霸厭啊，我唔中意佢噶，你威唔到我噶，斬啊斬啊斬啊！僆仔，依家你老豆唔要你啊！喐手！喂，我都好討厭佢啦，你斬死佢冇用噶嘛，放佢走啦！你咁憎你個仔，我哋斬死佢，咪益咗你咯！好啊，老豆救我啊！喂，你哋點啊？好，點啊，強仔，冇事嘛？老豆，我憎死你啦！先生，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想睇下個孫。哦，
但係佢哋而家仲上緊堂啊，或者係坐低等等啦。我忙下走㗎啦。誒，先生，你咁樣咧會影響佢哋上堂㗎。咁我揾人啦。你揾邊位啊？揾個叫谷志強先生。好啊，咁我幫你通知佢，你等等下。你嚟做咩啊？我見一見就算啦啫，我以後唔會再煩你㗎啦。我又俾你見咩？爸 B。哦，你隻小欖仔啊！唉，我係佢老豆，即係你阿爺啊！不過我有阿爺嘅。有㗎。啊，出去同你傾啲嘢先。行。我話咗唔見嘅，你仲嚟？我睇到裏邊訪問啊，先知道原來有個孫。誒，我個仔冇咁嘅嘢㗎，你唔好再纏住佢啊！俾我見下個孫啦。頭先見咗啦，深色啦，扯未計咯，扯未高仔，冷靜啲，可能附近有家長喺度㗎。唔好再揾藉口見我個仔啊！我同你已經冇關係㗎啦。走。喂，老細，唔係咪同我輕機？我未 save 㗎，有冇搞錯啊？哇，個 keyboard 都俾你撳到扁啦噃！做咩？有咩唔開心啊？唔好煩我，而家 save 唔到。起身啦！得啦，啲 Shift S 啫嘛。起身啦，我幫你啦。Come on！交俾你啊 ，Steve Jobs。可能部電腦咧知你猛，特登整蠱你嘅。係啊，佢睇得出我好猛啊。你睇唔出㗎，不過人一猛咧就乜嘢都做唔到。OK， 我而家冷靜啲。OK。之前發生咁多事，都冇見你咁猛㗎。我諗住我以前嗰啲衰運已經行完㗎啦，唔知仲嚟鋪仲結嘅咁樣。唉。喂，嗰個人咧，真係你阿爸嚟㗎？即係除咗製造我之外，我真係揾唔到佢喺我生命中裏邊有咩意義。即係少少開心嘅回憶都冇？有㗎，但係俾衰嘅全部冚晒㗎啦。我諗住擺脫晒啲童年陰影嗰啲咁嘅嘢，突然間有蒲頭出現咗，好鬼煩。人哋話仔女啊同父母啊攞債嘅，我老豆就揾我還債，你話死唔死？我啊冇人要還債啊！我爹哋媽咪一早都唔喺度。我仲以為你叫我原諒佢添。咁一家唔知一家事，個仔咁憎個阿爸，一定有原因嘅。聽日放學我帶你一個地方。我哋帶我嚟呢度做咩啫？你知唔知我呢度爭冇一隻手指啊？冇一隻手指，你得罪人啊？好似我8、9歲啫，點得罪人啊？我老豆係一個老千嚟嘅，嗰陣時好少翻屋企嘅，啊，除非咧贏咗啲錢，贏咗啲錢會俾少少家用我哋嘅，如果唔係就唔會翻嚟啦。啊，都會翻嘅，冇錢咪翻嚟攞翻佢自己啲家用走咯。呢個就係我老豆。你咪好好奇點解我唔拖住個小男仔啊？因為我細嗰陣時，我阿爸都唔拖我，就算行得幾近咧，佢都推開我。會唔會係你阿爸多仇家，驚累到你，所以就唔拖住你咯？可以咁講啊，不過嗰陣時我係小朋友，其實都幾 hurt 嘅。咁多年嚟未嘆過父子情，所以你話啦，我點識教我個仔？點敢面對佢？咁點解你嗰陣咧會爭啲俾人斬手指啊？有一次仇家追到嚟，要我老豆還錢，如果唔還嘅話咧，就斬咗我隻手指出嚟。你知唔知我老豆講咩啊？講咩啊？佢話當生小件喎。佢真係咁講啊！我知道當時嘅情況好危急，所以佢可能誇大咗啦，諗住拋嗰班衰人，等佢哋唔會再找我哋晦氣。
但我小朋友嚟嘅啫嘛，大人講嘢會入腦嘅，更何況嗰係我老豆。咁你冇同你老豆傾翻成件事啊？條友仔死性不改嘅，偷呃拐騙樣樣做，出入倉監都我翻屋企，次次坐3、4年。我爭啲冇手指嗰單嘢啊！原來我爭個黑幫大佬成千萬，最尾俾警方查到，仲有其他受害者嘅，你話幾曳啊？嗰單嘢坐7年，你話心淡？但係佢呃人咁多錢咧，點解佢而家環境都係咁差嘅？環境好都死啦，開金礦都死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就算佢點衰，佢而家都總算係改過自新啦。但你諗下喎，除咗燒攬仔，你又淨係得翻佢一個親人，其實你兩父子係咪可以坐低傾下咧？坐低傾咩啊？佢又幾廿歲，我又幾廿歲。我而家幾廿歲，我見到呢度我都有童年陰影啊！好彩當時啲差佬早到啫，如果唔真係冇隻手指啦。有咩好傾？算啦，我當冇咗個老豆啦。我同我老母相依為命，我阿媽慘，一個人打幾份工湊大我呢個仔，最尾捱唔掂啦，個肝有事咁啊，拜拜啦！發生咗嘢發生咗，好多嘢都翻唔到轉頭，佢欠我幾多嘅都彌補唔翻。各位老師，你哋好。Hello， 大家辛苦啦。貼一貼。多謝，我哋都有啲肚餓啊。阿朱老師咧，唔見佢嘅。頭先咧唔知佢同邊個講電話喎，越講越嬲，收線之後衝咗出去啦。聽語氣咧就似同男朋友鬧交嘅，但係朱老師有拍拖嘅咩？喂，唔好咁八卦啦，啲嘢真係。明明一聽電話就好冧，講下咧就鬧交啦。係啊。鬧啲咩？唔知。OK， 我自己問佢啊。唔阻你哋。多謝晒，大哥。朱老師。誒，東哥。冇嘢啊嘛。我冇嘢啊，我咧隻眼好澀啊，所以頭先咧入去洗手間嗰度除低副 con 啫嘛。聽啲同事講話，你頭先同人講電話講到好唔開心，真係冇嘢啊嘛。唉，真係唔講又自可啊！一講咧我就把火啦。個 Dave 啊，啱啱先由澳洲嗰度翻嚟冇耐，凳都未坐暖啊，又話要同嗰啲 band 友咧去美國嗰度參加咩全美丁丁喎。夾 band 友啊！我唔係話要反對佢夾 band 啊，我係唔中意佢先斬後奏自把自為啊！嗱，好似我唔中意佢揸快車咁啦，佢偏要揸架開篷跑車喎，仲有啊，仲學人紋身啊，以為我睇唔到，一除衫乜都睇晒啦。佢除衫我嚟睇，佢邊忽我冇睇過喎。咁咪係，家啲僆仔係不羈啲嘅。所以如果你真係想揾個成熟穩重咧，就應該揾好似我啲咁嘅男人，有啲閲歷嘅男人就啱。係咯，青春唔係大晒噶嘛，成日都話要活在當下喎，得我一個人去諗將來咋。其實咁做人相當攰嘅喎。真係㗎，連 Ophelia 咧都勸我咧，不如放低。但係一日啊見唔到佢安定落嚟啊，我邊有放得低啫？好，我睇下你今次搞咩新花樣。Judy， 你叫 Judy？ 係啊，平時大家叫我朱老師叫慣咗。其實咧，比較識得我耐嘅人或者係好親密嘅人先知道我叫 Judy 嘅。真係令人羨慕有妒忌。佢啊就係咁噶啦，次次俾我鬧完咧，就揾啲新花樣嚟氹翻我。係點解你好似好愁咁嘅？咁有乜辦法啫？我前世欠佢噶嘛，今世注定係要還噶啦。
你就係 David。咦？你咪就係啊 ？Sorry 啊，我一時撈唔到你係邊個。咩啊？覺得自己好型啊？嚇？流浪歌手啊？當自己歌星係因為唔使錢，所以佢哋先睇你咋？以為自己好多青春可以嘥，你醒下啦，揾份正當嘢做下啦，唔該。喂，阿叔你邊位啊？無啦啦真係鬧人，我就要鬧醒你班僆仔。有冇聽過一隻舊歌啊？我的青春消了一去不回來，我的青春消了一去不回來。有冇聽過？冇聽過喎。喂，你準備下首歌先啦。啊，大叔，你都幾得意喎 ！I like you。我唔使你 like 我，你 love 人就得啦。我暫時冇值得我 love 嘅人㗎。哇！你有冇搞錯？你咁不負責任㗎你個人！你女朋友你當佢隱形嚟㗎？邊個啊？我冇女朋友㗎喎。你過唔過分啲啊？你恃自己後生靚仔嚇？係，佢係年紀大過你，你仲有好長遠嘅前程，但係佢只係要求你安穩嘅生活啫。我唔可以咁自私。喂，搞咩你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中意錄低人哋講嘢咧，刺激我填詞嘅靈感啊！你繼續講啊，睇靚我。喂，你究竟有冇聽我講嘢㗎？有，你叫我唔好 hurt 女人啊嘛，尤其是好似我媽年紀咁大嘅女人啊嘛。唔係阿媽，係女朋友啊！咪就係我阿媽咯。唔係講你阿媽，你真係九唔搭八嘅。明明係你牛頭唔搭馬嘴啊！你講緊個係 Judy 啊嘛 ，Judy 咪就係我阿媽咯。Judy 咪就係你阿媽。Judy 係你阿媽。哦，我記得你啦，你就係佢提起嗰個幫佢搞事藝班嗰個人啊嘛。不過你個樣太平凡啦，我一時認唔到你咧。OK，calm down，calm down。你可唔可以講多一次俾我聽 ，Judy 係你阿媽？真係衰質咧，我阿媽咧係又後生又靚女，不過以為佢係我家姐咧就大把人啦，以為佢係我女朋友咧，你都係第一個啦。太好啦 ，Judy 係你阿媽。唱歌，唱咩歌？嚟！嗱。喂，你呢度飲啤酒過癮啲嘛？呢度唔好咩？風涼水冷，幾舒服啊！有咩打算啊？大叔，我好似唔係識咗你好耐嘅啫喎，咁快問我啲咁嚴肅嘅問題？嗱，我哋做男人嘅，冇理由下下要對女人擔心嘅，係咪先？咁你幾大啊？讀完大學咯。你話幾大啦？有啲人8歲就讀大學㗎啦。你無非都係想知我阿媽咪幾大啫，你唔係對我有興趣，你對 Judy 有興趣啊嘛。嗱，講還講，我對佢嗰種咧係咪興趣，我真係搞唔清楚。之但係咧，我第一眼望佢嘅時候，我就已經係 very like 佢啦。你唔使咁快講啲咁嘅嘢啊嘛。總之咧，我就好 proud 呢個又正又索嘅阿媽噶啦，所以咧，我係唔會俾其他男人輕易接近佢嘅。喂，後生仔。唔使晒講啊！我咩都冇做過 ，OK？ 喂，講時講啊，你一定要美國咩？我講下啫嘛，點知阿媽佢咁認真啫？唉！喂，聽講你揸快車嘅喎，你搞開篷車咁點啊？問人借㗎。係喎，有紋身㗎係嘛？印水紙啊，係咩啊？哎呀，咪搞啦！唔係睇下啫。哎呀，嚇咗你啦！哇！嗱 ，JK 咩料啊？呢個紋身咧係一份愛嘅見證。J 咧即係 Judy，K 係 Kevin， 我老豆啊。我媽咪一見到呢個紋身啊，就發晒火咁，我都冇機會同佢解釋。喂，着翻件衫先啦，好大風啊！哎呀，好心你啦，你阿媽得你一粒仔嘅咋，佢好錫你㗎。每個人都睇得出，孝順啲啦嚇。喂，你走㗎啦？喂，呢個咁大風，你都叫我大叔啦，我頂唔住喎。聽朝要開工啦。啊，今晚去你度瞓得唔得啊？我屋企冇色情嘢嘅喎。
Judy 同 Ophelia 兩個女人一齊住，我咁翻去唔係咁方便㗎。本來我同個 friend 夾咗租嘅，我個 friend 度咯。不過個 friend 今日生日，佢同女友慶祝，叫我唔好咁快翻去。是但你啊，打地鋪嘅咋？好過瞓街啊！家姐，阿爹揾你啊！嚟咩？又係 WhatsApp，而家啲人啊唔識講嘢嘅咩？唔係啊，聽佢講咩先啦？講乜嘢啊？咪又係嗰啲。佢今次喺澳洲翻嚟，你應該好開心噶喎，做乜咁嘅樣啊？佢今次翻到嚟之後啊，成個人都變晒啊，曳到死。我唔中意佢做啲乜嘢，佢偏要做啲乜嘢。咁佢走嗰陣啊，都仲係中學生，同埋呢幾年啊，佢為咗幫你慳機票錢，都冇翻過嚟香港，就係靠 email 啊、講電話咁，你梗係覺得佢變咗好多啦，係咪？你都唔知啊，佢而家咧又學人揸跑車，仲要學人紋身啊，都唔知似乜。我想佢正正經經做個人啫嘛，好高要求咩？佢呢幾年啊喺澳洲讀書，連 scholarship 都攞埋，你想佢點啊？唉，佢啊已經大個仔噶啦，我哋真係冇得唔面對現實啦。係咧，你都知咧。係咧。咁早？邊個啊 Hello， 呢扎花送俾你㗎，希望你接受我嘅道歉咯。整蠱做怪。Hello， 呢扎送俾你嘅 Ophelia。我都有。有人同我講咧，話送花係對女士最大嘅讚美喎。邊個同你咁講啊？大叔咯。大叔？哦，東哥。係啊，我尋晚啱先去嗰度過夜。你兩個幾時變得咁熟㗎？唔熟。嗰個大叔啊，計我話都霎霎地嘅，佢當咗我係你 boyfriend 啊，又叫我唔好去美國，又唔好揸快車，仲有啊，唔好激你添啊。不過咧，佢個人性在夠真嘅，而且仲好關心媽咪你，所以我 buy 佢。啊，識 buy 人喎，大個仔咯嚇。家姐，有冇得諗啫？諗咩啫？咩啊？黐線㗎，我諗都未諗過啊！ Why 呢樣 Why 嗰樣 Why Why this? 係 Why that? Why 啦？阿爺，乖孫，乖孫，阿強，咁啱啊！我哋又見面啦。咦，係喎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爺爺搬咗嚟呢邊住啦。嚇，住喺廁所隔離？爺爺冇錢交租，咪冇地方住咯。不過你唔使擔心爺爺啊，呢度環境好，風涼水冷啊。咁你咪真係露宿者？爸 B， 爺爺好慘啊，我照翻屋企啦。唔得㗎，爺爺以前做錯事，對唔住你爸爸，你爸爸唔會原諒我嘅。我望多眼個孫，我心軟㗎啦，以後唔會再煩你哋。好啦，俾爺爺睇清楚先係啦。哎呀，乖啦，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兩隻大門牙箍牙要，知唔知啊？同佢箍下牙啦，細個箍牙好㗎。乖。好啦，望完啦，望夠啦嘛？走啦。爸 B 啊，我哋學校老師咧教我哋要寬容啦。咁既然阿爺又係我阿爺，又係你阿爸，點解你又唔原諒佢啊？阿爺，爸 B 應承咗我，可以同我哋一齊翻屋企啦。哇，阿強，乜你識煮飯㗎？我記得細個嗰時咧，你都幫手洗下菜啊、切下肉咁嘅。你爸 B 細個啊，好乖㗎。阿爺啊，你講多啲咧，爸 B 細個嗰啲嘢俾我聽啦。你爸 B 細，喂，老師有冇教你食飯嗰陣時唔好講嘢啫？冇喎，老師就係教我哋咧食飯嗰陣時係大家一齊溝通嘅時間啫喎。阿小男仔，食不言，寢不語，食飯，唔好講啦。
爺啊，你做乜喊啊？阿爺唔係喊，個孫甲送俾我，我開心得滯要。個孫甲嚿餸咧，零舍好味嘅。阿爺啊，你日日都上嚟食飯啦，我日日都夾餸俾你啊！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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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張姐，攞啲豉油俾我。哦。啊好你唔好以為氹咗我個仔，你就可以留喺度住啊！我唔想佢失望，先留喺嗰度食飯啫。你食完飯好走啦 ，OK？ 知道。我諗都冇諗，唔係，我係唔敢諗，仲可以同你同台食飯，仲有個孫添。就算我出街俾車死啊，我都真係心滿意足㗎啦。阿爺啊，你唔好講死啦，我唔想你死啦。阿爺唔死，阿爺命硬，阿爺100歲命嘅。食飯。爸 B 啊，阿爺瞓着咗啊。喂，起身啦！啊，起身。對唔住啊，強仔。爸 B 啊，俾阿爺喺度瞓一晚啦，佢瞓到咁冧。梗係唔得啦。點解啊？阿爺好慘啊！佢瞓喺公廁隔離啊，俾佢喺度瞓一晚啊！哇！條腰骨好酸好痛啊！唉，真係賤骨頭啊！瞓過啲硬嘢。呢張梳化咧又腍又舒服，反而瞓到連腰骨都酸埋。住湯房咪好好地啦，點解無啦啦去住公廁隔離嘅？你見個包租婆幾咁殘雞㗎啦，冇錢交租咪拋我出嚟咯。嗱，我個仔啊瞓緊覺啦，你老老實實同我講，究竟你有咩企圖咧？阿強，我冇企圖㗎。唉，你個老豆以前係老千偷呃拐騙，不過而家我啊改過自新，重新做人㗎啦。我只不過想享受下天倫之樂咁啫。我真係唔知你邊句真邊句假，你要我點信你咧？阿強，你怪我應份嘅。當年個女你爭啲俾人斬手指。啊，得啦，我唔想記翻起嗰啲畫面啊！如果你真係為我好嘅話咧，我唔該你做一樣嘢，離遠我個仔。我個仔好單純、好乖、好有愛心。你害我一個已經夠㗎啦，啊！唔好害我個仔 ，OK？強，俾個機會我彌補翻好唔好？好啊！咁你聽朝一醒就同我拉絲吉路啦。Good night。波波，你爸爸好叻啊！升職好叻咩？我爸 B 一早就係經理啦。我爸 B 係建築師啊。呃人嘅，你爸 B 淨係教珠心算嘅啫嘛。係真㗎，我爸 B 係建築師嚟㗎，佢辭咗職啫嘛。係啊，常老師好叻㗎，佢咧識起樓㗎。但係我聽到我媽咪同埋李小慧媽咪傾偈，佢話常老師係俾人炒咗㗎，都話唔係啦，係爸 B 自己辭職咋。俾人炒魷魚？都話唔好再講我爸 B 啦。俾人炒。唔准！做咩事嘈交啊？爸 B， 你係咪俾人炒魷魚啊？阿爺，梗係唔係啦，係爸 B 自己辭職㗎。我媽話做建築師會揾好多錢㗎喎，點解你唔做啊？嗱，做人咧唔可以成日諗住嘅錢㗎。我教珠心算，因為我中意咯。
建築師我幾時都可以做嘅。你真係建築師嚟㗎？啊，你係都唔信我喎，我俾啲嘢你睇。我就問咗 Wing 姐姐借啲銀仔，我做個示範俾你睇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噔噔噔噔。哇，咁犀利嘅，唔使用膠水可以唔冧？一啲都唔犀利啊！你都做到㗎。嚇？爸 B， 你係咪識變魔術啊？呢啲唔係叫魔術，呢啲咧叫力學。力學係咩咧？如果我起一層樓，呢層樓咧唔穩定嘅、唔平衡嘅，會點啊？冧！冇錯啦，所以咧要靠力學，要計好多條數㗎。建築師嘅數學咧好叻㗎。常老師，原來你咁叻㗎！我第時都要做建築師。啱啦，有目標係啱嘅，但係千祈唔好3分鐘熱度噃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誒，夠鐘上試嗌堂啦 ，Go Go Go Go！ 誒，做咩唔上堂啊？爸 B， 對唔住啊。其實人哋點講咧，我哋控制唔到㗎。啲媽咪點講，爸 B 知道㗎，但冇唔開心喎。知唔知點解？唔知道。因為我做嘅嘢咧，都係我想做嘅，同埋係啱㗎。冇唔開心啦，上堂啦。好啊。翻嚟啦！嚟趁啲湯熱啊，飲啖湯先嚇。小男仔，食飯要洗手噶嘛，洗手先。我裝飯先。你應承我話瞓醒後即刻走啊！我見你哋一個要翻工，一個要翻學咁辛苦，咁我諗住煮一餐飯，原來先。即係繼續喺度瞓，繼續喺度住噶嘛。阿強，我唔係乜意思。即係我諗咧，如果我走咗啊，以後冇機會再見㗎啦。唔玩嘢嚇，食完呢餐飯同我即刻走。係嘅，係嘅，知道。爸 B， 個廁所好香啊！廁所點會香㗎？係啊，我今日幫你洗廁所啊嘛。啲潔廁液咧就係薰衣草味㗎，仲有幫你拖個笪地，執個間屋，抹下啲窗啦，鬼咁污糟啊！唔怪之咁乾淨啦。小男仔去裝飯。哦。你阿爺食完飯趕住走。啊！阿爺你要走啦？阿爺唔想走㗎。阿爺唔喺度住㗎嘛，咁啊始終都要走嘅。乖。裝飯。冇玩嘢。知道。OK。好大灘水啊！我抹咗㗎咯喎，乜仲有嘅？應該係個洗衣機漏水啊！我去睇下，換衫。無端端會漏水嘅，條水喉冇嘢啊！部機新買冇耐啫嘛，冇理由啲機件老化㗎。會唔會係？會唔會係咩？我晏晝幫你洗衫嗰陣咧，唔知點解過水嗰陣時啲水唔去。不過你放心，嗰啲衫咧我幫你扭乾晒。我唔係擔心我啲衫，我擔心我部機啫。我再幫你睇部機。你識整咩？我學過水電㗎。整電器要攞牌喎，你有咩？咁啊冇。見親你都冇好嘢㗎。小男仔，你老豆好興啊，開冷氣。好啊，天口涼開冷氣好易揼親嘅咋。Now。又係你嘅傑作。唔係我見佢有塵啊，咁啊喺邊拆咗佢，咁啊洗個隔塵網嘅。洗隔塵網都會爆嘅。我再睇下咩事。你唔好搞咁多嘢。我求下你掂咩爆乜嘢？你乜嘢都唔好掂啦！你知唔知壞咗要整，整咗要俾錢？咁我咪你俾你而家。爸 B 啊，我肚餓啦，食咗飯未啊？
冇胃口啊！你哋食。我入嚟就係想同你講，我走啦。我喺度又令你唔開心，我又唔想燒男仔唔安樂。你都識為人着想㗎嘛？阿強，我真係想做好多嘢，想令你對我另眼相看嘅。點解做一樣就衰一樣啊？越做越禍。因為你不嬲做人都係得過且過，樣嘢都係是是但但，所以做乜嘢都會衰。林老呢個仔教我，唉，做人真係失敗。我唔想再話你，我驚俾雷劈啊！總之你醒醒定定做人啦。門口喺嗰邊。喂，點啊？唔係啊，咁仲有幾多時間啊？孩子，來聽聽你的話，將你內裏心聲傳贈我好嗎？孩子，忘記世界規限，一切讓我分擔，由我負責。綿長路沿途是你，任世間每秒幻化，為我點起路燈如無法。從旁來學如何像你，為愛的背上負擔，付一切努力，只要為他。爸爸。